各位朋友今日口水多過茶咧，喺度就同各位研究一下關於英文嘅問題。其實咧口水多過茶咧就乜嘢都唔識嘅嘢，就喺度亂噴口水啫。若果你有啲同學仔咧係學緊英文嘅咧，你就千祈唔好以我為主，你應該請教下你哋阿 Sir 啊同埋 Miss 佢哋嘅答案先係正確嘅啫。口水多過茶咧就喺度亂噴口水嘅啫。首先咧喺英文嚟講咧，同我哋中國人有關係咧，就叫做咩咧？叫做 noun 我哋唔識寫添noun 同中國人有咩關係咧？同潮州人有關係喎，因為佢話家己人即係自己人同家己人咧，除咗我知道之後咧，就係除咗潮州人有 noun 之外咧，我唔知道中國人仲有邊個民族係有 noun 啦。除咗之後咧，中國人潮州人咧仲係好職業嘅，佢除咗打魚蛋之外，或者仲有好多職業化嘅。因為職業化嘅緣故咧，咁佢又有個叫做 pronoun， 即係好職業化嘅 noun， 即係職業化嘅潮州人叫 pronoun。pro 咧又即係話好嘢嚟嘅喎，即係話咧代表上進啦點樣上進咧？我哋有另外一字咧，叫做 progress 即係往前進啦。pro 咧就另外一個唔好字咧，就叫做 con 啦。如果係 pro 嘅前進咧 ，con 咧就係後退噶啦。咁咩後退咧？就 congress 啦呢度咧就係有啲咁嘅喺度啦。而家咧。我哋再研究一下咧，譬如一個句子咁講下，佢譬如係要叫做 A book 咁講或者係 the book 咁講，有咩分別咧？A book 咧呢個 A 咧就叫做 indefinite article 即係話咧你任何一本書都得嘅。而係 the book 咧，就係講係某一本書就係 particular book。譬如咁講咧，我話 I want to marry a girl 咁講啦I want to marry a girl 同I want to marry the girl 有乜分別咧？I want to marry a girl 即係話我同任何一個女仔結婚都冇問題。I want to marry the girl 就係我單係講嗰一個。各位弟兄咧，我覺得咧而家買少見少咧，就係或者係 a girl 算數啦，因為有呢個即係嗰個成分高啲The girl 得一個，咁你就係嘛？佢唔中意你嘅時間，咁你就玩完啦。所以你話 I want to marry a girl， 咁就即係話個個都得3歲到80歲係嘛？總之佢係 girl 就得啦。所以咧，若果係以口水佬講咧，我都話咧以呢個 probability 嚟計咧，都係話 I want to marry a girl 就比較着數啲係嘛？好多潮州人嚟講咧，嗰啲有好多靚女嘅係嘛？所以咧就A girl 咧個成數高啲，好過係 the girl。係咁講嘅話，即係咧就呢度咧就講到咧嗰個叫做definite article 同埋 indefinite article 嘅分別啦。另外咧呢度有一個咧就係叫做 to marry 咧，呢個係叫做 infinitive 啦。infinitive 咧係冇就從係咪無限咧？即係話你以女仔係咪無限咧 ？infinitive infinitive infinitive 呢個字咧係咪同呢個字有關係咧 ？infinitive 即係無限啦。即係話咧，或者可能一啲女仔咧就係即係無限度嘅容忍你係嘛？係咪咁嘅意思咧？梗係唔係咧？我係亂講嘢啫。好啦，喺呢度咁講咗之後咧，咁我哋有一樣嘢咧，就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就係話睇到呢樣嘢之後咧，咁我哋有咩咧？咁我哋
各位朋友，我哋啱啱先學咗呢一個叫做 article 同埋 indefinite article，即係 A 咧就係任何一樣嘢都得，而係 the 咧就係講係只係一樣嘢。我哋睇睇呢度咧就喺呢個 Gospel John 14:6咧，佢就講到咩咧？佢 Jesus answer I am， 然之後咧講咩咧 ？The way。咁啊咩叫 the way 咧 ？the way 咧就即係話咧，只係一條路，而唔係 A way。A way 咧就即係條條大路通羅馬。The way 咧只係一條路，除此以外別無他路。咁樣咧就佢再講一樣嘢就係 the truth， 只係一個真理嚇，而冇其他真理，得一個真理，然後就係一個生命嚇，只係一個生命。咁啊唔係即係呢度嚟講咧，若果耶穌所講嘅係真嘅咧，咁佢係一個真神，因為佢佢話我就係 the way、the truth and the light。今日中國人嚟講咧，我哋好多時咧又拜呢個齊天大聖啊，又呢個關公，又好多嘢啊。其實嚟講咧，我哋即係乜嘢都拜，其實嚟講咧就試下，我哋唔知道咧試下博得多啊，好似你買呢個六合彩咁。你買一張同買50張，咁啊50張個機會大啲啊嘛，係嘛？所以好多中國人嘅個思想咧就話，去到個廟嗰度啦，呢個拜下，嗰度拜下，咁啊搏命拜係求神拜佛。尤其是我哋有呢個疾病嘅時候，有癌症或者有其他時間咧，咁我哋係求神拜佛，個個都拜，希望咧如來佛祖啊、觀世音啊求其有一個咧都能夠幫到我哋噶啦，咁係嘛？拜得神多自有神庇佑，係咪咁解咧？咁啊，其實係咪真嘅咧？呢樣嘢咧，我哋無從稽考，從科學嚟講或者從其他嘢咧就冇辦法查考嘅。但係咧，我哋暫時咧就可以睇到咧，就係除咗咧呢度之外咧，就冇我睇見有任何書籍或者講過咧，佢話就即係講得咁大膽啊！就耶穌話咧，佢話 I am the way， 即係只係一個方法。然之後咧，一個真理，然之後一個生命。咁係咪即係我哋嘅現時咧就攞嚟參考下啦？遲下咧，我哋即係有時間咧，咁我哋再去研究下呢個問題。呢個喺中文嘅聖經就叫做翻譯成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嚇。咁即係呢度咧就係NIV， 即係全世界嘅睇法都係咁樣啦。咁其實嚟講咧，我哋嚟緊呢個聖誕節嚟講，聖誕節係紀念到耶穌嘅降生。咁點解咧要紀念佢咧？全世界人都要紀念佢咧。咁好多人都降生嘅，但係佢又冇全世界人紀念佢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又要下一次嘅時間有機會咧，我哋再研究一下點解我哋要慶祝呢個聖誕節，即係耶穌嘅降生，而唔慶祝即係其他全世界都好多國王嘅啦，係嘛？點解要慶祝佢耶穌降生？呢個幾千年咧，係嘛？就咁解啦。咁下一次有機會咧，我哋再談。而家又到賣呢個飛機欖同埋呢個陳皮妹嘅時間啦。咁希望你哋慷慨解囊。拜拜。